有冇識咩朋友咧？個名叫做樂言㗎？呢個咯，一個咯，係唔多嘅全香港。所以香港人咧開唔開心咧？我唔知喎。所以今天我講下咧，就係話咧，你開心、喜樂、幸福嘅少少嘅4個我自己嘅心得啦。嗱，第一個大家都估到啦，簡單就一個字，係咩啊？冇咁高層次啦，一個字啊！你實講呢啲㗎啦。你要講，你講乜嘢啊？錢。但係當然啦，嗱，錢呢個係唔可以話你唔啱，但係錢咧，你有錢咧，或者好多錢，你係可以好唔快樂㗎。譬如阿波叔波仔好多錢㗎，結果點咧？除非你係無限錢不斷有，所以人哋講咧都係講財富唔係錢嘅，即係令你不斷有個 cash flow 錢咯。我都帶出嚟啫嘛，我知你會講錢㗎。嗱，但係咧關於財商咧，我就唔會詳細講啦。嗱，呢個好重要嘅，即係你嘅資源。譬如咧，我同老婆講：哇，你好幸福㗎啦，暫時你有老公，你乜都唔使理財，我幫你理晒，你唔使憂柴憂米，你唔會忽然之間覺得咧，哇，原來我哋槓桿借咗咁多錢㗎。破產係唔會嘅，即係你要識理呢樣嘢。我已經過咗1分鐘㗎啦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。跟住嗰啲咧，同呢個好關係嘅喎。你有冇錢有冇財富咧？同第二個係好關鍵嘅，就係話你個嘅期望嘅預期啊。有啲人就覺得鹹魚青菜，哇，好開心㗎啦。有啲人唔係嘅，所以呢樣係非常緊要嘅，對自己。唔係淨係對錢嘅，呢個其實一樣。譬如你對自己、你嘅工作、你嘅成就咧嘅預期咧都好緊要嘅。好多人都係話咧用成敗去評價自己，但係其實咧你唔好用成敗，你應該用機率。即係我做呢樣嘢咧有90成係啱嘅，無論成敗你應該係開心嘅，係緊呢樣嘢嘅。因為冇人係100%知個結果嘅。你唔好話個結果咧，因為你開心與唔開心。呢個世界乜都係講機率嘅，唔係話有100%嘅。嗱，另外啦，期望預期咧，亦都好緊要，唔係淨係自己㗎。起碼你要期望令你個老婆啊，幫佢咧控制佢嘅預期啊，呢個好緊要嘅。因為佢嘅預期同你唔同咧，或者你嘅員工、你嘅好 best friends 嗰啲啊，如果佢嘅預期同你唔同咧，亦都係你係唔會開心、唔會快樂，即係唔係淨係自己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好重要，係你個好老婆咯。咁啊第3點啦。嗱，第3點咧都好關鍵嘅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宗教朋友啊，咁我最中意就係班門弄斧㗎啦。咁天主教或者基督教啦，就有7宗罪嘅。第一宗係乜嘢啊？話你唔知。嗱，話就係，但係我唔係講第一宗啊。我覺得最重要嗰宗就唔係第一宗，係第2宗。我心目中都係最重要嘅，就係話人唔開心咧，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同我頭先另外嗰啲有關係嘅，就話妒忌啦。點解你唔開心咧？點解你會妒忌咧？現在社會好易妒忌嘅咋？屌，我打開個 IG， 哇，法拉利乜乜乜乜 LV 咁樣，你有我冇？唔係話你唔豐盛啊，係人哋更豐盛，或者人哋個表面更風光，你唔知佢背後幾凄涼，你係唔知嘅。但係你會自然你會唔開心㗎啦，咁即係話咧，你有陣時咧，你被嗰一啲嘅社交媒體啦控制咗你自己嘅預期啊，你得到嘢，我原來要咁樣，即係叫成功咁至開心嘅。所以第一樣嘢一定要係咧，控制自己嘅情緒，咁啊好感恩喎。亦都咧，我上阿 Teresa 個堂之後咧，原來知道我係咩啊 INTJ， 就係唔係咧好理人嘅，所以就唔會咧點妒忌人，即係我都唔理你嘅。基本上係啦，係啊，我都唔好理你嘅，所以就會開心好多嘅喺自己嘅世界。嗱，咁最後一樣咧都好緊要嘅，嗱就係話啦，你要刻意做一啲你唔係好舒服嘅嘢。今日咧，我起碼做2件咧，我唔係好舒服嘅。第一件咧都好辛苦嘅，屌無端端走去打拳，喂，好辛苦噶嘛，係啊。咁但係你知道你唔打拳咧，可能你將來仲辛苦啊。另外一樣嘢我都好唔中意嘅，其實咧我係好唔中意見到人啊，見到我都唔係好中意嘅。其實咧，我最開心嗰陣時咧，
我老婆都話啦，如果你一個匿埋最開心㗎啦，咁樣。所以咧，但問題我覺得人咧係要幸福咧，你要做啲唔開心嘅嘢。所以我差唔多咧，次最後關頭咧唔報名咧都嚟呢個演講會嘅。因為我冇諗過演講嘅，不過佢冇人咯喎，咁我就既然打完拳啦，既然都唔舒服啦，咁翻去沖完涼叫好啲，咁就出過嚟啦。咁希望大家記住呢4樣嘢。係咯，即係橫掂都係啦，咁樣就好，多謝大家。